大家好，嗱，呢條片咧就我哋繼續啦，呢個系列，咁咧由第十一題開始啊。咁佢而家咧有兩條線，ax 加 y 等於一，同埋 x 加 by 等於一，嗱，都係如常啦。第一時間咧揾咗呢兩點先，上面嗰個咧就 put x 等於零，所以呢個咧係一嚟嘅。下面呢點咧個 x-intercept 咧就 put y 等於零，所以呢個係一 over a。嗱，因為一 over a 喺左邊喎，喺 origin 左邊，所以咧成嚿數係負數。咁即係話個 A 咧係負嚟嘅，我哋順手做埋啊。好啦，跟住然後去到第二條線啦，x 加 by 等於一，put y 等於零咧就揾到呢個一啦。咁然後跟住呢點咧，x 等於零，咁啊 y 等於一 over b。咁但係呢個 point 咧喺 x 上面啦，所以成嚿嘢係負數嚟嘅。咁即係話個 b 咧都係負嚟嘅。好啦，跟住順便做埋個 slope 啦。呢個 slope 咧我當 m1 啦，m1 咧就係負 a over 一，即係負 a 啦。而呢個 slope 咧，我當 M2 啦，呢個咧就係負一 over B 嘅。好啦，我哋齊晒之後咧，就逐個睇啦。A 即刻睇到係錯啦，因為 A 係負啊嘛，B 都係負啦，B 都係錯啦。跟住 A 乘 B 咧，就係咪細過一咧？咁呢度要望一望啲 slope 喎，因為只有 slope 咧同時間有 A 有 B 啫。嗱，M1 嗰條線咧就斜啲嘅，M2 係冇咁斜嘅，所以咧負 A 係大過負一 over B 嘅。咁當你兩邊乘負一咧，又要轉方向咯喎，inequality。好啦，然後再兩邊乘 b 咧，又會要再轉多次方向啦，因為 b 係負數嘛。咁即係所以 a b 係大過一，咁啊揾到個答案咧係 D 嚟。好啦，嚟到第十二題，佢而家有個 point 咧係負四負三，咁就 reflect with respect to the straight line y plus 7 equals zero。嗱，y 加七等於零咧，就係代表佢係咩啊？佢一條橫線嚟嘅喎，horizontal line 嚟。嗰條線咧就應該係喺下面啦，低少少啦。y 等於負七，y 加七等於零咧，亦都代表 y 等於負七。咁然後你個 point 咧係高少少，負四負三咧就係喺呢度啦。負四負三。咁佢而家係 reflect respect to 呢個 straight line，咁即係話咧，你當呢個 y 等於負七咧係一塊鏡啊，即係呢兩個相等嘅。咁呢兩相等咧，咁即係負三去到負七係咪爭四格啊？呢個爭四格啦，係咪？咁即係話你直接係負三，呢個 point 係負四啦，都係 x 一樣啦。但後面嗰個就係負三減八咯，所以答案咧就係負四加埋負十一。呢個點樣數到個四出嚟咧？負三減負七，你又會計到四噶啦，即係呢個四。所以答案咧就係 boy 嚟。好啦，跟住去到第十三題。第十三題本身咧就 out of syllabus 啦，因為大概以2年前啦，嗰個 DSE 轉咗 syllabus，咁就由舊年開始咧就冇咗 polar coordinate。不過我純粹想講少少俾你認識下啦，即係知多少少，因為將來會唔會再講翻 syllabus 真係冇人知啊。因為咩叫 polar coordinate 啫？嗱，聽咗算啦，即係可以唔使咁擔心。不過你做功課時可以 skip 咗 polar coordinate，暫時喺呢個階段。嗱，polar 咧係代表去另外一個方法去 represent 嗰個 position，即係平時我哋咧係有兩種 coordinate，一種叫 rectangular coordinate，呢個就係 x y 嚟嘅。而 polar 咧係另一種嚟嘅，polar coordinate 啫，係 r, theta。嗰個 r 咧就係離開嗰個 origin，即係中心點啦，有幾遠。咁你睇點樣定呢個喎？譬如我定呢個246嘅，或者12345都得啊。咁即係代表咧，佢離開，即係呢個位啊，呢個六咧代表佢離開個 centre 咧，係六格啦。咁而210度咧係由呢個 positive x-axis anti-clockwise 咁樣 measure，所以咧佢應該個位置大概咧就係呢度啦，得唔得？呢個咧就係六
加埋210，嗰個畫翻個 XY plane 喺度先。咁然後跟住問你個 rectangle coordinate 啫，咁其實就唔係好難嘅啫，不過用翻少少絕對冧住，即係話佢呢隻角咧就係沙度啊嘛，咁呢個咧係六啊嘛，咁你咪揾到用絕對冧住 side cosine 揾到呢兩條邊，揾到呢兩條邊之後咪揾到個 coordinate 啊，就咁簡單嘅啫。咁呢個就唔繼續做啦，因為你哋 DSE 都 cut 咗呢樣嘢出嚟。但係要做咧就其實唔難嘅。啊，講多少少可能將來再改 s y 嗰時，可能有機會又要再重複講一次，所以容許我講多幾秒啦。即係當你有個 R 同 theta 咧，嗰、個 x 點揾咧？x 就係 R cosine theta，y 咧就等於 R sin theta，就咁簡單。個 theta 可以直接用210度啦，就已經揾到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落到去下一條，第14條。第14條就講緊呢條直線以 x 加7y等於5咧，佢係同以下邊條線 perpendicular。咁我都教咗佢哋啦，一定要背熟嗰個 formula，點樣揾縮啦，就係負 a over b 嘛。咁個 a 係咩咧？個 a 係2啦，個 b 咧就7啦。所以你呢個縮咧就係負2 over 7嘅。咁如果你要揾另外一條線頭 perpendicular，嗰個縮咧就要係調翻轉啦，7 over 2，因為兩個縮相乘咧負1先至 perpendicular。咁逐個好快再做一做啦。呢個負2 over 7啦，呢個係負2 over 負7啦，即係2 over 7啦。跟住呢個負7 over 2咧都唔得啦，呢個係負7 over 負2啊，呢個 OK 啦，所以咧就嗰啲咧就係答案，好快脆做咗紮數就係啲數嚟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再繼續落啦，第15題。嗱，第15題咧就個答案咧，我想講咗先，因為呢題數個答案咧係打錯咗，呢題數個答案咧係 boy 嚟嘅，係 boy 嚟嘅。好啦，我哋睇睇點做啦，一樣嘅啫，兩條線好快脆咁揾晒佢哋嗰啲 x intercept、y intercept。嗱，左邊呢條線 put y 等於0，咁就揾到呢個負 c over a。跟住右邊呢條咧就係 put 咗 y 等於0就負 m over k。啊，跟住然後呢點咧就兩邊係 intercept at same point，呢個位大概 x 係0，咁即係呢個負 c over b。但係呢邊咧就負 m over，話呢個咧我都睇睇先，因為 L 應該如果冇睇錯。咁負 c over b 咧，首先係等於負 m over l 嘅。啊，依家等於喎，等於就唔使理佢正負啦，直接可以交叉相乘嘅。所以咧就揾到 c.l 等於 b.m 嘅。咁即係第四個已經知道啱嘅啦。好啦，跟住我逐個睇咯。負 c over a 係負數，咁即係 c over a 咧係正數啦，係咪？調轉方向啊嘛。嗱，我哋可以兩邊乘 a square 嘅，因為 a square 本身就一定係 positive 或者 zero 啦。啊，positive 都唔會 zero 嘅。咁啊，兩邊乘 a square 就唔使 care 個要轉唔轉 side 啦，一定 keep 翻住個 side 啦。咁就變咗咧，AC 係大過0。咁我揾到一四咯噃，揾到一四應該就已經計完呢條數噶啦，因為佢印象中好似得兩個 choice，係咪一四啦，所以當係 boy 嚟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去到第16題。嗱，佢而家呢題數個答案亦都我印象要改改，我呢份練習咧總共有3至4個答案要改，我唔記得咗3定4啦，總之要改翻答案。咁我遲啲會修正翻噶啦。好啦，咁就不將來你再睇嗰 video 嗰時，應該已經改咗個答案嘅。咁而家睇睇第15條先，佢呢個咧係09年 CE 啊，Math 嘅 MC 第31題，佢有兩個 point 39同埋71，跟住有點咧係 on y 等於 x 加1嘅。咁又話俾你聽 AP 等於 PB。嗱，你留意喎，你哋做呢啲數嗰時唔好 assume P 係 midpoint 喎。啊，點解咧？因為呢兩點未必係 on the line 嘅喎，即係未必 on 呢個 y 等於 x 加1。其實墮落已經知道唔係嘅添，因為佢有條線啦，呢條線咁樣，呢個 P。咁佢可能咁嘅意思㗎，佢可能一點 A
一點 P 咁嘅意思喎，一點 B 喎，咁樣相等啫噃。啊，未必係 on the same speed 啦，所以唔可以用 midpoint formula，呢個要搞清楚啊。咁我哋點樣做咧？只可以用 distance formula。嗱，如果佢話俾你聽個 P 係 y 等於 x 加一咧，我可以 let 咗 P 係等於 x comma x 加一嘅，咁你咪少咗人窿咯，明唔明啊？即係可以咁做噶嘛。如果唔係咧，你變咗做晒冇咧，又好似多咗一個人窿，又多咗 y 喺度。咁我直接咧就用 distance formula。嗱，AP 嘅 distance 咧就 x 減七啦嘅 square 啦，跟住再 x 加一減一嘅 square 啦。而 PB 咧就係、sorry，呢個應該係 PB 嚟嘅，因為三嚿先 A 嚟。嗱，我寫翻好啲先，即係應該係 x 減三啦嘅 square 啦，再加 x 加一減九嘅 square 啦。好啦，右邊嗰度咧就係 x 減七嘅 square，再加 x 加一減一嘅 square，兩邊 square 冇咗，x 減三嘅 square，再加 x 減八嘅 square，跟住右邊咧就係 x 減七嘅 square，再加 x square。好啦，expand 佢啦，x square 減六 x 加九，再加 x square 減十六 x 加六十四，等於 x square 加十四 x 加四十九，再加 x square。嗱，有四個 x square 啱啱查晒。好啦，咁然後咧，你哋將啲 x 擺埋一邊啦，就負六減十六，再加十四，就係負八 x，跟住四十九減六十四，再減九，負廿四，你就揾到 x 係三，咁所以 y 咧就係四，咁咧答案 boy 嚟嘅。啊，咁呢個係需要改翻答案，因為原本打咗 C 啊，不過將來應該有改咗噶啦。好啦，跟住第十七題，第十七題咧就要注意，佢個40度咁樣俾你咧，不是 inclination，inclination 係講緊呢隻角，由 positive x-axis anti-clockwise measure 嘅135度。咁 once 有咗個 inclination 咧，你個 slope 咧就直接係 tangent 135。咁啊撳計數機咧就撳到負一嚟嘅。啊，咁同埋佢掂到呢點係四啊嘛，係咪即係有四零呢個 point 啊？咁你咪可以用 point 縮 point 咯，y 減零等於負一乘以 x 減四，y 等於負 x 加四，x 加 y 等於四。啊，咁所以答案咧就 A 嚟嘅。好啦，去到第十八題啦，我哋第十八題 in the figure 個 figure 喺邊咧？望一望先呢度。L1 係 y 等於 a 加 B，L2 係 c 加 D。好，y 等於 a 加 B，呢個 y 等於 c 加 D。好啦，咁啊，佢又係應該問邊一個啱定錯啊？咁望一望先，must be true。OK，好啦，逐個睇下啦。我第一時間咧揾咗個 common point 先，a 加 b 咧，咁即係 y 係零，咁即係依個負 a over b，負 b over a，跟住下面嗰個咧就係負 d over c。啊，呢兩個相等喎，我第一時間擺咗喺度先，睇下會唔會直接已經解答啦？即係 b c 定係 a d。啊，完咗咯喎，真係搞掂咗咯啊！所以通常做呢啲咧，就唔一定要計晒所有呢啲嘢嘅。啊，你見佢有等於啊嘛，我 check 咗呢個先，因為唔係幾個 choice 俾你話 one and two 啊，定係 two and three 嗰啲嘛，佢淨係得一個啫嘛。啊，做咗呢個先，咁我可以慳啲時間。好啦，第十九題，A 係負二 A，B 係 B 七。嗱，今次講咗俾你聽 midpoint 啦，midpoint 你就可以用 midpoint 方面啦，即係負二加 B 除二等於一。負二加 B 等於二，B 等於四。哦，原來係揾 A 喎，咁啊再做啊，我都冇睇題目先，直接做咗先。咁即係 A 加七等於十，A 等於三。啊，咁答案都係 boy 嚟嘅。啊，跟住我哋去到第20題啦，又係 polar。咁 polar 我跳咗去啦，或者好快脆寫一寫俾你睇，即係個 x 咧係等於2 cosine 300度。
y 等於二 sin 300度，咁啊應該計到答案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十題咧，呢條片咧就係咁多啦。咁啊，下一條片會再繼續講另外一十題。拜拜。